好，大家好，歡迎大家咧嚟到我哋今日新地會嘅講座啦。咁先俾我有個少少嘅機會咧，同大家介紹一下我哋整體我哋嘅物業管理服務。咁今次我哋好榮幸啦，可以用超卓管理服務 Supreme 呢個品牌咧，同大家去提供一個服務嘅。咁先講下啊，啟盛同 Supreme 有咩關係啦？啟盛其實係我哋新鴻基地產全資擁有嘅附屬公司啦，就係我哋專注喺我哋嘅物業管理服務嘅。而今次咧喺我哋呢個物業咧，我哋就會用 Supreme 呢個品牌，其中一個旗下嘅品牌。大家有冇聽過 Supreme 呢個品牌啊？可能都冇啊，知唔知點解？因為其實呢個品牌主力係會做一啲豪宅嘅服務嘅。咁第一個，如果我哋講 Supreme 成立嘅時候，第一個做嘅項目咧就係禮頓山。咁如果喺附近咧，其實嘅隔離嘅怡聯啦，或者係 Park YOHO 咧，我哋都係用 Supreme 呢個品牌嘅。咁先講下其實我哋嘅經驗先啦。其實咧，如果你可能睇究竟物業管理，你可能你未必會知道嗰間公司叫咩名。不過咧，如果我同你講，我哋管緊啲乜嘢嘅項目咧，你就知道哦，原來係咁嘅。而家身處嘅 ICC 呢個地方咧，都係我哋管理嘅。另外咧就係我哋而家集團好重視，非常之重要喺高鐵站上蓋嘅項目 IGC International Gateway Centre 咧，都係由我哋啟盛去管理嘅。頭先有幾位講者都有提到嘅YOHO Mall 又係我哋管理啦。如果商場嘅話 APM 啦、新城市廣場啦、新都會廣場咧，其實呢啲大型嘅商場都係我哋管理。咁但係卡文呢個我哋今日講緊住宅項目喎，咁我哋邊啲係你管㗎？頭先講到Park YOHO啦，我哋喺壽臣山啦，喺何文田嘅天柱啦，又或者大家會，如果大家想睇元朗樓，可能好大家都會諗起 YOHO、Grand YOHO、Park YOHO、Grand YOHO、YOHO Midtown、YOHO Town， 呢啲全部都係啟盛去管理。我想講俾大家聽。呢個唔係純粹我晒冷話俾大家聽，我哋做咗啲咩，而係我想話俾大家聽，我哋用緊一個好專業嘅團隊去做緊我哋嘅物業管理服務。除咗喺香港之外呢，我哋隨住集團喺國內嘅發展啦，咁我哋喺上海、廣州、成都、南京、北京、杭州、蘇州都有我哋嘅團隊喺度服務緊大家。如果大家有想去廣州嘅話呢，你一定會知道天環嘅。因為咧，天環而家係廣州天河區裏面最紅嘅一個商場。如果你哋去上海嘅話咧，你喺浦東，如果去東方明珠塔，一定就會見到國金中心，都係我哋一個團隊非常之重視嘅一個項目。另外就係可能係講緊北京啦、蘇州啦、南京啦、成都啦，都係有我哋嘅團隊喺度做緊嘅。咁講下 Supreme 咯喎 ，Supreme 咧其實咧係我哋一個好重視嘅一個嘅高檔嘅物業管理品牌啦。其實我哋好經常咧去成日都同啲同事講就係我哋提供嘅嗰個貼心嘅服務咧係唔需要你去講你需要啲乜嘢，我哋就已經去做緊你需要嘅服務，提供緊俾你大家。而且我哋嘅團隊一直都持續不斷咁去進步，希望讓到大家嘅嗰個嘅生活咧，都係能夠貼近住你哋嘅需要。頭先講咗好多，幾位講者都講咗好多呢個項目咧，交通便利嘅嗰個地方。不過我唔知大家有冇留意新聞呢？其實咧喺嚟緊7月底咧，新嘅皇崗口岸咧，其實就會開放。而到時咧，其實咧過關咧就相當方便。而大家都知啊，呢個項目咧，其實距離我哋嘅關口咧，其實相當之近。所以原來咧，第日咧，大家如果即係嚟到呢個地方住嘅時候咧，你就會感受到呢個地方嘅便利。我哋好重點想同大家推介嘅其中一樣嘢就係 YOHO Mall 同呢個地方嘅關係。YOHO Mall 我哋講緊係有120萬尺。包括係咩呢？包括我哋講緊係 YOHO Mall 嘅1期同2期啦 ，YOHO Mix 啦 ，YOHO Plus 啦，整個嘅 YOHO 嘅嗰個嘅商場呢，其實呢係提供緊超過440個商戶俾大家。
嗱，如果大家，我相信大家好多人都有去過 YOHO 啦，你哋會最中意係咩？一田百貨，定係戲院，定係呢有好多唔同嘅食肆呢？大家知唔知其實原來我哋而家講緊 YOHO 咧係有超過70間食肆。可能大家如果係喺當區居住嘅話呢，應該都會幾中意去大型喜食呢個放題啦。我琴日咧就問咗我哋嘅同事，原來咧嚟緊好快有2間超級排隊店咧係會喺呢個食肆咧係會喺 YOHO 發生嗱，但係佢就唔話俾我，叫我話俾我聽嗰2間鋪咧未上 cording 啊，所以唔可以講。不過呢個可以賣個關子，等大家了解一下。另外我哋有好完善嘅寵物嘅服務啦，有寵物公園，又或者好多唔同嘅寵物嘅車可以提供啦。又或者大家應該有留意，星期4嘅時候呢，其實香港就開始行寵物食肆。而家呢，喺 YOHO 咧已經有11間食肆咧係可以帶埋你嘅狗隻，你嘅狗狗啦一齊去到一齊食飯嘅。而家其實買戲院真係買少見少。YOHO 咧而家仲有一個IMAX 嘅戲院啦。我哋成個 YOHO 8個院裏面，其實 total 有1200個座位，俾大家有一個好好嘅空間，可以有娛樂嘅時候，有消費嘅時候。頭先講咗 YOHO 啦，如果話喂唔係喎，我搭車過去咁啊有啲遠喎，咁我有直接車翻到屋企，咁我點買嘢啊？咁隔離其實以聯商場已經有 Marketplace 啦。有71啦，仲有一間呢相當大而且幾好食嘅酒樓嘅，所以呢，其實對大家嚟講如果我想weekend 同屋企人去飲茶嘅話，其實都絕對可以過隔離就可以有一個咁嘅選擇啦。至於呢，其實呢，大家可能呢頭先有講到項目裡面呢有好多嘅綠化帶啦，但係唔知大家有冇留意呢？其實錦田附近一帶有好多嘅郊野公園。嗱，我有一個朋友的而且確真㗎，真人真事，唔係我賣樓 ，OK？ 佢哋呢，佢係住喺附近嘅，佢成日都話俾我聽，佢最中意就係一起身打開窗就已經見到好好嘅山景。呢個係對大家嚟講一個好平時喺工作繁忙嘅時候，一見到一啲綠化嘅情況呢，其實都係好開心。而我哋嘅團隊呢，其實都會喺一啲譬如秋涼嘅時候呢，帶同大家一齊去到呢一啲嘅郊野公園行下山啦，去認識下我哋香港嘅山景啦。其實係一個相當理想嘅一個居住環境。門外面有一個60公里嘅單車徑，知唔知呢個單車徑由邊度去到邊度㗎？有冇人知啊？其實呢，佢呢個單車徑係由屯門去到馬鞍山。換言之，如果你係一個單車嘅發燒友嘅話呢，你係的而且確係可以 either 你踩去屯門啦，又或者踩到去馬鞍山。呢個係一個相當理想嘅一個嘅遊樂設施，玩樂設施。當然啦，呢個政府起嘅。咁換言之，政府其實近年的而且確佢推動去踩單車呢個活動咧係相當成功。我哋咧其實咧所有同事咧所有我哋喺啟盛或者係 Supreme 嘅住客咧都有一個 Live Easy 嘅 app， 我都有。呢個 Live Easy 嘅 app 咧可以做到啲咩咧？其實咧呢個版面係真實版面嚟嘅 ，OK？呢個唔係呃大家，我唔係砌出嚟嘅版面。呢個版面呢，如果大家有睇得清楚呢，我哋有管理費啦，有包裹嘅提取啦，因為我哋有幫大家可以去攞包裹，就係幫你儲存包裹啦。我哋有訪客登記啦。有啲冇嘅，呢個因為呢度冇餐廳，所以有啲冇嘅。咁但係呢，其實對我嚟講，我覺得最好用係咩？在座好多女士啦，我哋而家啲手袋越嚟越細啦，我哋唔係好想帶卡啊，帶咁多嘢㗎嘛。通常希望嘅係咩？手機就可以做晒所有嘢 ，right？我哋好好項目呢，俾咗我哋一個好好嘅環境，俾我好好嘅設備，就係我哋將來呢係可以攞個手機 app 直接進入屋苑，而我係唔需要拍卡嘅。我離遠，我哋呢個叫 virtual key 嘅服務。其實即係話呢，我哋係基本上我攞住個手機，我開住一個藍牙嘅服務呢，其實嗰隻門我未行到去呢，佢已經開咗㗎啦。咁所以然後呢，大家仲記唔記得頭先 Jonathan 有提過
我哋係用電子鎖㗎，你屋企都用電子鎖。換言之呢，將來你係唔需要再帶鎖匙出街。不過唔該記得帶手機 ，OK？ 如果唔係嘅話，你可能你入唔到翻去。另外呢，其實我哋嘅團隊為住我哋嘅集團俾我哋一個咁好嘅環境，我哋都會做好多唔同嘅服務俾大家，包括係咩？嗱，今日天氣咁熱呢，我就真係私心推介。我哋幾乎咧所有項目呢，我哋都會，如果有泳池嘅話，我哋都會做水上嘉年華。換言之呢，你可以同你嘅小朋友啦一齊去到游水去玩，好開心啊！即係我每一次見到，我有時咧收到啲投訴呢，我係會收到啲投訴係咩？就係你哋啲位太少啦，我冇得去玩。另外除咗水上嘉年華之外咧，嚟緊中秋咧都會有，譬如佢哋會搞猜燈謎啊，有唔同嘅晚會同大家。因為我哋嘅概念係希望同大家做到係一個社區，一個好開心嘅社區，讓到大家可以 enjoy 得到我哋喺呢一度嘅服務。咁好期待嚟緊可以喺千餘呢個地方見到大家，多謝。成個嗰個佈局啊、樓層啊、個單位嗰啲，我都覺得好，即係好吸引下咯。呢個樓盤其實最緊要係方便啦，有咁多個交通線啊，可以去到周邊，譬如元朗區啊，到地鐵啊，尤其是可以好短距離咧，就可以即係去到國內嘅地方咧。我覺得其實呢個係個發展啊，同埋即係喺方便生活啊，都係好優越咯。喺會所方面咧，其實我覺得幾好啊。如果去24小時咧，邊個時間啊都可以去玩啊，同埋個游水池我覺得好靚，尤其是綠化。其實而家綠化係好緊要嘅。我睇見而家個綠化區咧，可以有陣時帶到細路仔啊，帶到我親友嚟啊。啱啱講個會所咧，就有好多設施咯，咁就有得打麻雀嘅。咁呢啲都係好吸引嘅。盤咧就絕對係刷新咗我對新界樓嘅固有嘅觀念嘅。咁因為我就原來咧先嚟到先知道你哋個樓盤咧係咁正嘅。咁原來佢個交通咧就係方便嘅，方便佢講緊係半個鐘頭可以去到中環啦，用大灣區嗰邊30分鐘就可以去到，簡直就即係太過吸引啊！呢方面緩跑啦，但我本身住喺市區啦，咁好多時咧都要喺馬路嗰度咧跑，唔係咁理想啊！600米連續嘅一個緩跑徑啦，咁呢個真係好吸引，樓盤嘅另一個好嘅亮點嚟嘅。